咁呢一個哇，布施喎，乾隆同埋呢一個慈禧，佢就發毒誓一定要報仇。其實呢一個溥儀係即係咁樣樣。但係溥儀你話佢叻嘅喎，其實即係唔差喎。唔係佢其實個人唔係蠢嘅，溥儀不過疑心生暗鬼，有呢個性無能，即係咁樣。性無能做皇帝係已經係第一死罪嚟嘅，皇帝冇仔生喎，嗰個傳開嗰樣嘢，皇帝係唔可以冇仔生。佢好似唔係性無能係基啫嘛。佢唔係基嘅，佢係性。點解性無能咧？唔知點解性無能嗱，嘅啫。我睇到嗱，因為咧我就睇到佢話細個嘅時候同小太監玩得太多，所以性無能。但係即係嗰樣嘢，你以為係同小太監玩得太多會性無能，係你以為啫，並唔係真係咁樣噶嘛，未必真係咁啊！你以為你認為你歸咎好多人性無能喎，但嗰陣時係。但係點會無端端性無能？即係我哋同小太監玩得太多，照計都冇性無能㗎，係咪先？你玩過唔知啊？即係照計就我諗唔到有啲玩法可以玩到你大個之後變性無能㗎喎。即係所以我就唔係好明點解，尤其是皇帝係好似到後來好多皇帝都會性無能㗎喎，好似發生嘅頻率好似好高咁喎。呢個係即係唔，但係 anyway 光緒係接近性無能嘅，起碼性慾好淡薄嘅，雍同王性慾好嗰輪好多人性無能。咁後來咧就搭通咗呢個日本仔，就偷偷運咗佢去東北。初咧就做呢一個執政，然後咧就做呢一個。後來中日戰爭爆發啦，先至做康德皇帝，即係第3次登基。即係大家睇下末代皇帝溥儀咧，即係當然啦，有啲地方唔啱，但大體上都係咁樣嘅一回事。最後咧就日本仔就係佢成日都懷疑日本仔想殺死佢嘅，即係佢神經衰弱得好犀利嘅。即係佢嗰個喺呢一個長春嗰陣時咧，即係佢養啲白鶴叫咧，搞到佢成晚都唔瞓得。咁於是佢諗到個方法就係即係叫個太監看住啲白鶴。而發覺白鶴一叫，原來想叫咧，就首先伸長條頸。嗰隻白鶴佢睇住啲白鶴，俾白鶴一雙嚟佢拍一拍佢，佢縮翻來咁就唔叫。咁啊做死個太監啦真係，咪揾多2個太監咪得咯。咁又驚好驚個細佬娶個日本人啊嘛，好驚個細佬生仔然後毒死佢啊嘛，係好驚日本人毒死佢，佢其實係。佢細佬生個仔先毒得死佢啊！係啊，有人繼承，但係變咗個帶有日本血統啊嘛，所以就又好忌個細佬啦。咁同埋即係做皇帝出身嘅，當然係即係佢後來做咗呢個掃街，佢話佢都唔識掃街嘅，即係掃下街行下就翻唔到屋企，係完全唔識照顧自己嘅啫呢個人。我睇佢我的前半生，我覺得佢好慘。即係我點解咧？我覺得一個人，你叫佢話好。懊悔啊，好懊悔以前嘅生活啊！即係你逼一個人講大話，逼到咁嘅地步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好泯絕人性。即係嗰個人已經被洗腦洗到係完全少少真話都唔敢講。唔係即係將所有即係認為自己點錯點樣衰啊，不停咁講。其實嗰個係即係佢唔會真心相信一樣咁嘅嘢，到最後都有露到出嚟，就因為佢係嗰樣嘢對清朝嗰樣嘢係太過根深蒂固啊！即係對呢個皇室呢一樣嘢好難。咁呢個我好容易理解嘅，生於帝王家啊嘛。佢生出嚟就係一個皇帝嚟。佢生出嚟唔係啊，生出嚟已經係廢帝嚟㗎啦。佢就有人性已經係廢帝嚟㗎啦。佢係懷回憶㗎咋。佢幾歲就冇皇帝做㗎啦。咁就好啦。咁今日就其實我哋就其實溥儀都唔使講太多，因為佢真係實在冇執過政咁。但係我哋就會再總結下清朝嘅12個皇帝。清朝其實如果由努爾哈赤開始數，將近300年，即係前後12個皇帝，其中係3個人嘅執政佔咗大部分嘅時間，就係康熙、乾隆同埋呢個慈禧，即係咁樣。咁但係一個慈禧已經搞掂你啦，即係嘛？一個慈禧已經足以改變咗成佔咗大半嘅時間啦，呢3個人。我諗甚至可唔可以咁講？其實今時今日我哋發展到咁樣，即係喺中國咁樣，慈禧嗰個係咪一定嘅功勞喺度咧？影響力係啊，但係即係永遠就歷史上就冇得假設係點樣，假設係點樣咧？咁就 anyway， 聽日呢封信咧，聽日就喺《東方日報》登噶啦。咁喺網友嘅鼓勵之下，我哋終於做咗呢件事出嚟。咁呢個咧就喺個贊助款嗰度咧提咗呢個廣告款出嚟，大家就要再幫助下添，同埋就再下個禮拜日永麗園嗰個。我哋有一走都係呢，係啦，有個仲有啲位咧，即係咁樣。即係話，即係呼籲下啦，即係永麗園嗰度咧，其實我哋由1點半食到好似唔知幾多點㗎嘛。咁啊，嗰個菜譜咧，大家喺網上都睇到㗎啦。嚇，咁即係當日咧有今朝有酒嘅主持人啦，阿 Gary 啊、滿叔啦，同埋我都有參與嘅。咁啊，大家即係好好地去享受下嗰一餐嚇。咁但係即係話作為呢一封信咁樣，都係即係大家網友即係。好
好多網友支持同埋鼓勵，咁我覺得呢個係人網嘅驕傲嚟嘅，因為呢樣嘢咧又唔係我哋做咧，又唔會有人做噶啦，即係咁樣。聽日就全香港人，起碼大部分香港人咧都睇到我哋有呢封信，要求呢一個特區政府回水。好，今日節目差唔多，請購買周顯發達指南。係啦，OK，多謝。咁啊，請買。係禮拜五再見。